我存款40萬喺條街度可唔可以打橫行呢？都2025年啦，居然仲有人唔知道存款40萬係咩概念？今日我就用央行新出嘅數據同大家詳細咁講下。全國14億人當中，銀行存款超過40萬個賬戶，淨係得0.63%。記住係賬戶，唔係人啊！嗰啲短視頻入邊成日曬魚鴨，動不動就開庫里南嘅，有一個選一個，個個都係演員。你哋唔服氣嘅話，都唔好喺評論區度發啲魚一截圖啦。大家都知道呢啲圖係可以 P 出嚟嘅。再講，咪話存款40萬啦，你知唔知道而家月薪7000係咩概念啊？月薪7000已經超過全國95%嘅人啦。搞笑嘅係喺抖音好似個個人都有100萬身家咁，明明自己連1-2萬都攞唔出嚟，就話20-30萬嘅車係垃圾，連狗都唔想揸。到底係真窮定係假有錢？你自己心裏邊清楚啦。點解而家覺得啲錢咁唔襟使呢？其實電子支付流行之後，錢就變咗做冇觸感嘅數字啦。我舉個例啊，7000蚊現金有幾多你知唔知啊？依家買嘢直接掃碼啲一聲你就搞掂，完全冇覺得啲錢少咗。喺美團買個饅頭都要3蚊，點個外賣30幾蚊，打個車又20幾蚊。成日覺得自己都冇使好多錢啦，但係點解到月底計數呢啲小錢加埋成2-3千蚊？冇對比冇傷害啊！3蚊雞嘅饅頭去樓下超市買，可能淨係需要1.5蚊嘅啫。20幾蚊嘅打車錢夠坐20次公交噶啦。呢個就係點解好多人都覺得自己已經降低咗消費，每個月淨係食1-2餐大餐，仲要係拼多多嘅常用 VIP 會員，但係就係存唔到錢，因為我哋對錢已經冇乜概念啦。一旦冇概念，就會陷入呢個惡性嘅循環，存唔到錢之餘又賺唔到錢。賺錢嗰陣又睇唔起啲小錢，成日覺得5-6千蚊嘅工邊有人做㗎？抖音成日都講啦，俾狗都唔做啊！但係而家係2-3線城市，連5-6千蚊嘅工都難揾啊！成日眼高手低，邊有可能存到錢啦？所以我哋唔好自己呃自己啦。如果你真係有40萬存款，都唔好亂咁使。而家呢個年代賺到錢已經係一種超能力啦，而剩到錢先係真本事啊！有呢個本事嘅，喺評論區度晒一下。泰豐搵到飯，包你唔使煩。